歡迎大家嚟到 Vincent Channel 啊！咁啊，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下咧呢個我操！清遠啊，清遠一笪地方咧有間鴨子房啊，咁啊相當之即係出名嘅。咁啊，2014年已經有噶啦。好，入去睇下現場先。呢個本地人咧相當之多。哇，好香！咁啊嚟到清遠嘅話咧，咁啊呢一間嚟講咧必嚟嘅啦。幾多人？48蚊，仲有乾真真嘅乾肉咧。咁啊有紅燒鴿喎，又有呢個蒜香鴿喎。乾燒雞。即係乳鴿好多款式嘅喎。青年鴨啊，鴿啊。好重啊！係啊，等我放低啊，我哋自己嚟啊，係啊。好重好重，你自己洗住。咁啊，價錢相當之呢個實惠嘅。唔係搞靚仔啲佢哋。好靚㗎啦！你搞到靚啲 ，OK。哇！呢部分真係咩飯啊？呢部分真係抵食啊！哦，嗱，你睇下，幾大個？有呢個，OK，都係夾子。幾位抵食啦！即係好似唔知28蚊定30幾蚊嘅，係咯。啊嚟到清遠咧，呢一間鴿子坊咧，一定要試呢一個鴿雜焗飯，要早嗌啊，有排整嘅。咩嚟啊？哇！喺呢間食即係乳鴿咧，相當人多。哇！呢個乳鴿啊，粒粒拎㗎。嚟到，唔係嗰啲氣啊，蒸氣啊。呢個無花果湯啊！清遠雞啊！唉，食晒啦，都唔得閒影俾大家睇。真係清遠咧，嚟到清遠咧，真係一定要食清遠雞。咁咧，即係咧喺呢個清遠咧，依間即係好出名、人氣即係超多嘅食店咧，食完嘢咧，可以喺附近咧咁啊，即係 book 間呢個酒店啊，簡簡單單嘅酒店民宿，咁啊，圍到呢個87蚊，咁你可以住一晚㗎啦。咁啊，旅遊嘅樂趣咧就係尋找自己嘅美食啦，同埋呢個旅遊嘅景點。咁啊，今日咧就同大家即係分享下咧清遠啊一啲酒店啊一啲美食啊個資訊俾大家啦啊。咁啊，即係我又要攞住個背囊咧，即係離開呢度啊。咁啊，呢個尋找自己咧，即係未去過嘅地方。咁啊，順便咧分享埋呢啲咁嘅民宿酒店俾大家。咁啊，有洗手間咁啦。好啦，差唔多離開啦。好啦，咁啊，今日咧同大家分享住咁多啦。喜歡嘅頻道咧就訂閱啦，分享俾其他朋友啦，或者讚好啦，留言啦。咁我繼續同大家介紹下大灣區自由行啊，所見所聞。咁啊，或者今日我播清單裏邊咧，都會睇到其他嘅泰國啊、越南啊一啲旅遊嘅資訊嘅。咁啊，如果撳唔到播清單咧，咁啊隨緣啦啊！下一條片再繼續同大家分享下咧清遠啊，咁啊有啲咩值得去嘅地方。好，拜拜。check out。
好啦，咁啊離